令我非常感動就係媽媽不辭勞苦，連續做咗3、4、5日，係啦，仲要不眠不息嘅，仲要係提咗幾個禮拜之前已經聽咗喎。咁你拉佢出嚟啦。係啊，係。多謝媽媽嘅。有未講完啊！咁另外一個咧，又想多謝阿爸爸嘅，就係咧佢其實咧又不辭根本勞苦啊！唔係，係啊，佢真係不辭勞苦。有同我哋個張啦。即係以佢咁嘅年紀，哇，係。唔係你都要講埋先。以佢咁嘅年紀，以計夜夜，以計令我日。心感慚愧啊！鼓掌！所以咧，佢拉佢出嚟，拉佢出嚟。功勞不少。今日個 party 咧，其實係冇咗爸爸係絕對搞唔成嘅。喂！點解咧？講埋先，真係講埋先，唔好搞仗。因為咧，你哋所見到嘅一切，你窗簾啊，呢啲咁嘅嘢咧，同埋入面嗰啲櫥櫃咧，嗰啲咁嘅嘢。嗰啲窗簾咧係真係爸爸幫手。應該話咁嘅好嘢啊嘛，咁嘅好嘢，即係唔知正面定負面喎。喂，你好似係軍師咁。喂，你做 MC 唔係呢啲互動啊嘛，台上台下。你一定要等爸爸開心㗎嘛。唔係，但係佢幫隻手幫我哋裝飾呢間屋。識得用把口講多謝而家。係啊，我一間用把口錫佢。而家啦，不如嚇，阿睇住先，等我講埋先。嘴佢。佢不厭佢攬下已經好夠啦。唔係，等我講埋先。唔係，仲有另外一樣最緊要咧，就係喺2個禮拜前，佢幫我手一齊整咗入面嗰個櫥櫃咧，先至可以俾阿媽媽咧可以幫我哋煮到呢餐咁美味、咁豐富嘅 housewarming party。俾啲掌聲啊！佢爸爸。係啊，你自己仲叻過啦，一定係。同埋就你叫佢係爸爸出嚟講下，十年過命啊你。阿爸。嚇阿五爸爸。唉，3歲先嚟啊！未完㗎，未講完。咁咧，我又要好多謝阿麵包啦。為我哋買咗一個麵包機，等我可以整到唯一一味餸俾你哋食，就係個麵包。多謝Andy。同埋Andy係搭咗好耐車過嚟嘅，所以真係。多謝佢搭好耐車。同埋要多謝你哋，真係抽多謝。多謝自己抽咗1日咁嘅 weekend 嚟陪我哋。咁嘅啲嘢。一個咁好嘅 weekend 嚟陪我哋。下次 speech 咧要俾你幫我，仲有 editing 先得。有多謝比比。係多謝 Mimi 同阿比比。哇！呢句講得最有兩個幫你負責呢個秩序。掃乾淨地下任何跌落嘅嘢。同埋負責迎賓。迎賓係啦，迎賓啊，真係好。就係咁多啦。咁啊，多謝呢個阿 B 姐。有邊個？B 姐啊。阿 B 姐。哦，多謝 B 姐。係啊，多謝我咩都冇做過，就識得食同埋指揮。好，以你嘅本掌聲，以你嘅掌聲，多謝佢呢句説話。佢仲要錫爸爸喎，係。跟住落嚟咧，佢話過要錫爸爸。錫爸爸，錫媽媽。多拆咗。你行去做咩啫？又唔係錫你。我係 MC 嘛，MC 梗係咁介紹啦，慢慢出嚟。唔係，你錫人先得㗎。我唔敢睇啊！走咗，唔好錫啦，攬下就夠啦，攬到啊！攬下爸爸，攬下媽媽，好，爸爸嚟。英雄仲英雄，仲有攬下媽媽，即係感動嘅時刻嚟啦！影相，媽媽。
食嘢。食嘢，大家。哎呀，食完個問題就係已經係啊，幾有氣氛。阿斌係咪男高音嚟嘅咧？我真係第一次聽佢把聲咁勁。我佢個聲好打功夫㗎嘛。耍套詠春拳嚟睇下。係啊，係喎，點解好喎？未聽過。冇嗰個咩嗰個裝係咪有個我哋未裝？睇過。使唔使有個人俾你打下？你啦就你啦。唔好。叫你爸爸出嚟做。係咪黐手啊要？黐手啊！冇人識啊嘛。你哋好喺度表演緊啊！你哋唔拍手真係。哇！比比，我比比喺度表演緊啊！使唔使啲人出嚟做道具啊？譬如咁樣，企出嚟咯。有啲咩裝俾你？老婆翻佢化妝嘅唔係嗰啲啊啲一個公一個木頭我少咗練習，唔係幾好。少咗練習唔好啦，費事打錯手針。啊！係。